不小心感冒着涼，感染了風霜，人無力再想，笑不出，開始缺氧。那一天我受過傷，所以理解這狀況。迷糊裏舊若無方的感覺，曾流淚到天光。請不要消失希望，夜長還是有星光。盡力氣曾捱過沮喪，誰人沒有經歷一些輕狂？特訓啫，6對1喎，冇話人多蝦人少啊！我單腳啊都贏你班蛋散啦！兄弟姊妹衝啊！死神 break， 我哋鬥。唔好意思，下次我都係唔飲咁多水啦。有入有出好正常啊嘛，飲多啲水對身體好啊！你千祈唔好俾個腎偷懶啊，知唔知啊？好臭啊！臭啲啊喂！唔好意思啊，又要麻煩細佬你。食得係福啊嘛，但係又污糟又臭喎。唔緊要。咁你尋日便秘，今日先屙得出啊嘛。啲黃金啊，好靚仔啊！有冇咁靚仔啊？靚仔過你啊！天降金能，黃金萬兩，仇恨激發快感，快感改變命運。今次連個天都幫我哋啊！你兩個講咩神經啊？楊 Sir，我哋幾時開始個特訓啊？我哋好期待啊！無聊。朱麗明，先到3號診症室。快啲同我捉蟲啊！條蟲喺我眼裏邊躝下好生啊！女仔啊，我都有你嘅心。呢個女人啊，精神病記錄㗎。佢上次都話耳仔啊、手臂啊有蟲咁樣，根本就幻覺。其實開啲精神科藥物俾佢咪得咯。要你做埋 diagnosis 添啊？有冇問你意見啊 Sorry。嗱，小姐唔好眨眼啊，望住佢幫個位，好向上望，向下望。咦，真係疑似有蟲喎。你不如眼科啊，小姐啊，而家係轉介你去眼科度做一個詳細檢查，你可唔可以自己行上去啊？你快啲同我捉晒佢啊！你放心，而家嘅 case 咧由眼科負責，我哋唔可以插手㗎啦。你同我捉啊！我叫我再咬死你嘅，咬死你！醫生喺度，啲蟲快啲同我捉咗，好多蟲得啦，上去捉啊！帶你上去捉啊！係啊係啊！哦好啊，捉晒。喂，點啊？咩啊？又請假？你明知人手唔夠，咁即逼我幫你頂啫。如果個個女同事都好似你咁，咁我係咪編更表嘅時候要編埋你哋幾時 M 嚟啊？唉，好啦，係咁啊。AMP 之後又 AMP，不停追更頂更，冇補水咁搏做咩啊？定係你已經覺得呢份工係你老公啊？喂，
我嘅事好似唔關你事。我關心我自己啫。你報到咁盡，堆低咗揾人頂，最終受害一個咪又係我。我好健康，冇病冇痛，唔好咒我啊！睇你指隻眼先啦，又紅又腫，揾下醫生啦。紅眼症會傳染㗎。喂，我都係護士，我嘅專業知識唔會比你少。我係因為捱夜太多，操勞過度，所以隻眼先多2條紅筋啫。唔通雞毛蒜皮嘅嘢都要睇醫生啊？唔怪之得 A&E 長期逼爆啦。唔該。喂，要咩？我想咧食呢個粥，又想食呢個多士，我可唔可以將呢個粥餐咧轉做多士啊？阿姐啊，啲套餐咧就同我哋條命一樣啊！你知唔知係咩啊？整定嘅，冇得轉啊，冇得轉啊，冇得轉。冇得轉？冇得轉咯！我唔認命喎，我要一個多士餐，一個粥餐，2杯熱咖啡啊，唔該。唉，食唔晒啊，咪爭到大嘥鬼！唉。阿姐啊，繁忙時間拍爛檔讓個卡位出嚟，得唔得先？喂，我嗌2份餐喎，咁即計2個人頭啦，我點解唔可以坐卡位啊？誒，你講得啱啊！我哋係計人頭啊，不過你就1個人頭，呢度4個人頭，冇謂要人哋一家4口等咁慘啦，係嘛？嗯，呢個位好風水啊，坐呢邊，請坐請坐。唔該，我要調位。誒，唔好意思。明眼人都睇到冇晒位啦，轉頭。誒，嚟緊！做咩啊？見到仇人食唔落啊？點解你會喺呢度嘅？食嘢咯。我唔係話呢樣，我係話點解放咗工之後你仲喺我視線範圍度出現啊？翻工就話聽你支笛啫，放工我有自由噶嘛。你跟蹤我，你有咩居心啊？我冇。我唔食啦。你對眼除咗發炎啦、痕啦，仲有咩唔妥啊？有時睇嘢有兩重影咁咯。咁你覺唔覺眼入邊有個黑影好似飛蚊咁飛嚟飛去啊？又唔覺喎。我懷疑咧，你感染到惡絲蟲。惡絲蟲？但係我未咁肯定嘅，因為頭先我幫你照眼嗰陣咧，就照唔到乜嘢喺入邊，我要 refer 你眼科嗰邊做個詳細啲嘅檢查。呢一隻蟲我記得我以前讀過，係可以感染好多哺乳類動物嘅寄生蟲。但係會惹人嘅咩？惡絲蟲喺香港比較罕見，但係最近呢個月咧已經有3單經 A&E refer 去眼科啦。咁如果醫生係揾到個蟲嘅話咧，就可能要動手術攞翻條蟲出嚟嘅。做手術？今晚啊？唔得啊！我應承咗人頂 N 更㗎。唔使啦，我已經叫咗許 Sir 頂㗎啦。真係唔得啊 ！medical 班有啊，冇咗我一定好亂㗎。嗱，留唔留院咧就眼科嗰邊決定嘅。不過因為你又發炎啦，又因為你之前操勞過度，血糖又低，所以你慣低咗。我提議咧要好好休息。咁我寫2個 sick leave 俾你㗎啦。真係唔得咧！你知道㗎啦 ，medical 嗰邊幾多嘢搞啊 Sophia， 你而家係個病人唔係 APN 啊，做一個乖嘅病人要點㗎？你都想盡快好返，全力投下工作㗎嘛，係咪？唉呀，得啦，留院就留院啦，最多1日㗎咋。交更就搞掂啦，咁啊楊 Sir 有啲嘢同大家補充。大家知啦，花仔病咗，佢需要休息。我同溫明夾咗㗎啦，嚟今日嘅監表咧由我頂，許 Sir 同埋 Miss 草會一齊分擔。晏啲俾新監表大家。喂，我哋一齊去探花達啊！會唔會惹到㗎？惡絲蟲病係每人傳人嘅，傻妹。大家頂間都已經好辛苦啦，你仲夾埋一齊去探病，有冇腦㗎你？夠鐘開工。我哋就收工啦。有得。喂，花達好似冇請咁多假㗎喎，實係嗰個死細妹自把自為啦，佢一定係想整走花達。花達係我哋嘅希望嚟㗎，你要快啲好返啊！不如我餵你啊！千祈唔好，費事啲 fans 啊誤會我亂搞男女關係。OK，咁唔餵啦，咁不如你自己食好冇？我而家又未想食住喎。啊，話時話，我聽過你首新歌，好好聽啊！首歌明明 plug 咗都冇電台 DJ 肯播㗎，
你點會聽過啫？咁你 Facebook page 有 share 噶嘛？我 like 咗，所以咪聽到咯。你唔信我唱俾你聽啦？誰讓我放膽擁有真我？真係有聽過嘅喎。你唔好當我講大話先得㗎。點知你咪隨口噏當秘笈啫？咁我都咁欣賞你啦，不如你都食翻幾啖當幫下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唉，好啦，食少少啦。你唔好望住我得唔得咧？望住好啲嘅，有證有據啊嘛。乖啦，食多啖。覺點啊？胃好似好翻啲喎。咁先至係乖病人啊嘛，真係好乖啊！阿妹你出嚟。有咩事啊，楊 Sir？自己睇。又係韓志龍？我今次冇督數，佢真係有食嘢，我親眼睇住㗎喎。咁點解佢 I/O 唔 balance，體重越嚟越輕啊？我點知點解啫？總之我有令到佢食嘢，我有完成任務㗎嘛。跟我嚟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我有私隱㗎，呢度廁所嚟㗎，信唔信我告你侵犯我肖像權啊？如果病人傷害自己，醫護人員有權阻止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呢頭扮食飯，轉頭又扣口。我邊有扣喉啫？係你哋醫院啲嘢難食啫嘛，食到我嘔啊！已經影低晒啦，有證有據啊！係啊，你哋好煩啊！係啊，我係扣喉咁啊點啊？我都唔想食，你哋又翳又西咁，我咪俾面你食2啖咯。點知我食到落肚真係好似重咗2磅咁啊嘛！我聽晒你首歌，仲唱歌氹你，做晒小丑咁，原來你呃我嘅。你唔好扮聖人啦，你都係怕俾楊 Sir 鬧，要做靚你個排版先對我咁好啫。你夠膽話你真係真心對我好，真心中意聽我嘅歌？咁你好得翻，我都戥你開心㗎。你開心係因為我走咋，唔使煩咋。假仁假義。對咗啦，扣20分。佢已經0分啦，仲點扣啊？負20分咯。你有冇搞錯？我跟足你要求啦喎，我令佢食咗嘢，咁佢扣喉，佢抽脂關我咩事啊？唔知自己衰喺邊，再扣多20分。你扣飽佢啦，最多咪幫唔到醫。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，呢個病人一世都唔會好返嘅。你唔好同我鬥波啊！我一定斬死你㗎！係啊，點解咁耐都未到低能出場㗎？個 job 係阿韓志龍揾翻嚟嘅喎，我哋會唔會俾佢呃咧嚇？有乜咁出奇啊？條友最叻係咩？講大話咯！佢出嚟啦！出嚟啦！其實我漫長人生就似西遊記，要隨世經，成長慢慢學習，成為精兵中嘅精英。要有壓力先會努力變成正經，用盡全力先會做到有理想嘅成績。呢個世界咁大，好似永冇盡頭。成功不過出口係困難，出手再出走，凡事都有兩面，你冇理由會唔知。我哋只要堅持，遲早都會變成天使。你好勁啊！成個場俾你炒旺晒。比起韓志龍啊，你堅有才華嘅。嗱，總之咧，你以後有數，我哋吞噬式一定撐爆你。係越嚟越紅，越嚟越多張。喂！你冇嘢嘛？落巴飲水。你驚差人查身份證啊？你哋有所不知啦，我要脫離酒精女色，做 gym 鍛鍊身體，用最佳個狀態對付死神 Ray 嘅特訓。其實咧，死神 Ray 叫我哋去足球場度 training，無非都係踢下波啊 ，train 下我哋嘅 team building 嘅啫。佢點會同我哋公平比賽啊？佢實出茅招嘅。驚咩啊？
我哋啊最多咪同佢一齊踢爛仔波，我幫你哋頂。唉，佢份人咁蠱惑，都唔知佢搞乜鬼啊！至緊要我哋有實力，我哋乜嘢都唔使怕。佢想玩死我啊嘛，冇咁易。我有一個好消息宣佈。唔得，邊個？我都知你得㗎啦。係咁樣嘅，上次喺沙灘咧拍咗一條片咧，我拎咗去參加呢個短片嘅比賽。咁 Harry 咧就用埋嚟部分筍工，比賽就輸咗啊，但係份工咧就入咗5強。喂，係咪你哋上次講嗰份上天下海齋玩有錢收，仲可以去埋其他國家份工啊？係啊 ，baby。咁但係呢個 round 咧要拍多1條片，贏咗咧份工咧就係我㗎啦！女朋友，我全力支持你。 You're the best。既然咁好玩，點少得Tensi 6？好啊，咁我咁 hip hop，梗係捐間屋出嚟啦。筍工我都玩啊！咁我都得閒嘅。又唔係露營，使乜帶咁多嘢啫？就係知道你今日會兩手揈揈先至帶咁多嘢嘅咋。嗱，今日咧我哋要影雀，仲要話係白空翡翠，咁一部 cam 點夠啊？所以咧我就帶咗長鏡、腳架、多部 cam，總之航拍都有啦，好 pro 嘅。多謝。拍嘢講 mood 㗎嘛，使乜帶咁多架撐啫？大多好過大小嘛。咁咪係咯。不過咧啲雀咧好似好難影咁啊，飛嚟飛去。唔緊要，呢一層我都諗埋㗎啦。只要我哋融入大自然，就唔使驚嚇親啲雀仔啦。喂，下次咧化埋個迷彩裝咧就 perfect 啦，都好喎。Patrick 啊，你諗住揀條片點樣拍啊？冇㗎，你睇下拍到啲咩，再決定咯。但係聽日 deadline 㗎啦喎，拍完先諗，我驚趕唔切啊。唉，既然Tensi 識手幫手，不如我哋諗一個人同雀仔嘅故仔，剪一個3分鐘短劇咯。都好喎，咁就咁決定啦。咁啲 details 我哋邊行邊諗。好，go go go！等你都等唔到，好辛苦啊！唔影啊！唔好咁啦，一定要影咗隻雀仔先 qualify 㗎。你俾多少少耐性，佢一定會出現嘅。不如算啦，只認晒啲題目 set 死嘅框，好悶啫。我都唔中意雀仔，你叫我點投入啊？咁除咗雀仔之外，條片點拍或者想講咩都係你話事㗎嘛。咁呢啲嘢你都有興趣㗎。唔係咯，係因為咧我要 fulfill 人哋要求先拍呢條片，十足考試答問題，答中咗1個 point，只有1個 tick。我都唔中意規矩，我唔中意扭曲自己，我想要自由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，自由創作我梗係明啦，但係你都想多啲人睇到你嘅片，同埋認同你嘅才華㗎嘛，妥協多少少就成功㗎啦，唔通而家放棄咩？我急了啊，放水啊！由佢啦，等佢冷靜下。哇，後生仔打 war game 啊！我拍嘢啫。爺睇見你行到身水身汗咁，嗱，我哋咧有冰凍汽水、雪糕、雪條。我要支甜筒啦，唔該晒。好彩冇繼續行啫，呢度又有得吃，又儲到追印花啦，實在太好啊！喂 ，Harry， 你去咗邊啊？我同晶子冇行開，等緊你啊！我唔知啊，我諗今朝早食咗啲生硬嘢，而家仲屙緊啊！你有冇事啊？你唔好行開，我哋嚟揾你。千祈唔好啊！既然我都嚟咗啊，你哋繼續去揾隻雀仔，繼續去拍啦，冇嘥時間等我啊！我會追翻你哋啊！再電聯啦！吓，你小心啲啊！點啊？係咪擔心 Patrick 啊？咁天氣又咁熱，佢又自己一個人，我驚佢中暑啊！咁點算啊？咁不如我哋一齊去揾佢啦，好冇？
咁我又唔甘心喎，聽日係 deadline 啊嘛。如果影唔到白空翡翠，就前功盡廢㗎啦。嗱，我哋分頭行事，你咧就繼續等隻雀仔，我咧就去揾個傻仔，我揾到佢就打俾你啊。咁都好。嗯。靜雞 WhatsApp 我啦，唞下都得啩。黃 Harry 咁辛苦幫你拍片，你坐喺度都對得佢住啊！我都好辛苦㗎，份工係 Harry 轉到幫我揾嘅，今日出嚟拍片，全部啲嘢都佢 prepare 晒，好煩咯，好似多咗個媽咁。咁如果你講唔到嘅，我講啊，我講嘅話佢實聽㗎。千祈唔好啊！我費事去亂諗嘢。我信得過你，我先叫你嚟咋。你會保守秘密㗎嘛？你哋兩個都係我 best friend， 我都唔想 Harry 唔開心。你最有義氣。咁就得未啊？我哋食完 tea 再去低能道咯。未走住。我頭先咧食甜筒嘅時候咧，我諗咗個新 idea。咁你做 model， 揸住支甜筒企喺度，咁就有得啲雪糕肉，咁我就會加呢個 time lapse effect， 象徵住時光一去不返。哇，好 artistic 啊！梗係啦。唔得，唔拍得。陣間 Harry 知道我同你拍第二段片，實嬲死佢㗎。upload 佢咪唔知咯。仲要擺喺一個佢揾唔到嘅 folder。呢啲嘢我熟過你。哇！我又中咗啊！你真係和我啊！哦，原來想一舉兩得。反正我中意 ，Why not？喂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去咗邊啊？嚇，晶子，你邊度揾到佢㗎？我哋喺樓下撞到啫嘛。Sorry 啊，我電話又冇電，又冇帶尿袋喎。唔緊要，最緊要係你冇事，我哋可以開工啦。開咩工啊？過嚟睇下，我幫你影到白空翡翠啊！ Harry 講晒個 idea 俾我哋聽㗎啦，隨時開得工啦喂！加埋你拍咗嗰啲嘢咧，我哋全部都 rent 晒㗎啦。所以如果我哋夾手夾腳，今晚一定可以趕到聽日嘅 deadline。嗯。做咩啊？我冇 feel 喎。嚇？點會冇 feel 啊？呢啲嘢你拍㗎嘛。但係你咁樣夾硬塞隻雀落去，真係好古怪咯。藝術咧係講創意㗎嘛，你咁樣 set 咗啲 rules 就係交功課，根本就唔係藝術。即係點啊？散 band 梗係唔得啦！難得我哋入到5強，點可以就咁放棄啊？但係佢發緊小朋友脾氣嘅啫，好快冇事噶啦。喂，咁難得我哋吞蝕式喺齊度，我哋點都要完成佢噶嘛，係咪？係。咁咧，我諗到一個 idea，點樣令到佢得意啲？我哋可以配音扮一啲雀仔，好似吱吱吱聲咁樣咧。跟住我哋要講嘅嘢咧，就用字幕嚟表達啦，好唔好？咁地產你寫稿啦，咁我就剪片，精子你幫我啊。伊拉架，不如你揾一啲得意嘅 graphics，Alison 你寫 proposal 得唔得？冇問題。咁音樂梗係交俾你啦。Yes sir。你以為你知係邊個？你有權同屈文講點樣邊間表咩？咁冇中氣，即係冇事啦。我攞息 leave 1日，點知無端端被放假多4日，做咩？你想坐我個位啊？有病請假好正常啫，冇乜問題係嘛？我自己知自己事，我頭1日已經好翻，絕對可以 pick up 翻曬所有嘅嘢。講你係天下無敵，最終咪人冧咗。總之 medical 唔可以冇咗我去揾阿當。因為我搞到你同阿爸分手，所以你咁憎我。係啊，我係好憎你嘅。我有今日都係拜你所賜，我唔會再俾你搶走我嘅嘢。你咪即本同阿當講咯，反正改間表呢件事，我早 inform 咗佢啦。係啊，我好中意搶人嘅嘢嘅，除咗今次之外，陸續有嚟。
估下咩嚟嘅？咩嚟㗎？噔噔，腐乳。我哋茶多士簡直係一流啊！腐乳唔係我嚟炒通菜嘅咩？凡事咧都有好多選擇嘅，點解唔試下啲新嘢咧？係咪？嚟試下，點啊 ？OK 喎又。加埋杯紅酒 ，perfect。幾 match 喎？如果加埋個鹹蛋黃啊，仲正。唔係啩？係嗰個鹹蛋黃。在那天，彷彿白紙一張，明眸一雙，亦像流離雪亮。聲線多麼鏗鏘，懷着最偉大理想。鬥波啊嗱！我哋實行大報復。唔該你，快啲起身返工啦！加油，拜拜！我哋買水，不如我哋買埋啤酒，賀一賀佢咧。買啤酒同埋水太 cheap 啦，又要買最靚嘅 whisky 入我數。係喎，鳥語劇場咧贏咗份筍工 ，Patrick 今日第一日返工，全靠你哋幫手嘅咋，一陣間對付埋死神 Rick，雙喜臨門，我哋要 celebrate。唔係啊嘛？搞飛晒我！喂，係你逼我埋嚟嘅咋，我屈得就屈啦。係啊，爭咩啊？快啲執翻佢啦！唔係話我哋90後冇用噶啦。唔該晒。哎呀，幫手先。唔該晒你哋啊！下次小心啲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哇！真的漢子啊！手腳仲好快添啊！除咗許 Sir，簡直係第二個偶像啊！笑咩你哋？今次特別嘅項目就係做6人足球比賽，醫療隊。我唔係嚟踢波咩？唔係話訓練嗰啲咩團隊精神嘅咩？你個腦使唔使醫院睇下？我幾時講過踢波啊？唔該着成咁啦。咁你平時玩特別，我哋今次點估到你咁正常啊？咁點算啊？乜都冇準備過喎。依家咁嘅時勢，唯有頂硬上，見步行步啦。係啊，求神拜佛，陣間冇人受傷咯。唉，總之唔好出事就得啦。放心，我帶咗急救包，有咩事應該頂得住嘅。你個單詞識，單詞識，番薯變天使。咦，嚟咯係頭先嗰班好人啊！許 Sir， 點解你同吹水哥都嚟嘅？嗱，我哋今日咧唔係阿 Sir， 又唔係阿哥，我哋今日嘅身份係足球評述員。冇錯啦，不過仲有免費波睇噃，梗係嚟啦。哦，其實佢哋兩隊咩人嚟㗎？哇！直情係武術界世仇啦，就好似皇馬對巴塞、米蘭士打比、愛華頓對利物浦一樣嘅恩東國術會對常家班。我話俾大家知，完全係門派之爭，鬥生鬥死鬥咗幾十年。唔單止係要鬥功夫，而家係要鬥好波喎。佢哋咁 hip hop 幫過我哋，梗係撐恩東國術會啦。義氣仔女跟你。恩東國術會，恩東國術會，恩東國術會，恩東國術會。快啲啊！加油啊！隻腳唔使收㗎喎，真係啊！許 Sir 直着晒火啦！喂，又勾腳啦，喂，又中啊！真係球線睇唔到喎。喂，有冇搞錯？我即刻受啊！哇！有冇搞錯啊？踢波係踢人㗎！哇！右手球仲成世界，直情係超手扣殺打排球一樣都唔追啊！咁唔追咪唔追啦，球證係最終決定權㗎嘛！你話希望佢話唔係你夠佢拗啊？搞錯啊！常家班兩個多12碼，睇下佢哋可唔可以先拔頭籌。
老姐，咩事啊？佢推人先㗎。嗱，我成日都話啦，到禁區就係做皇帝，但係遇到黑哨咧，皇帝都變太監啦。哇！果然歷史又再重演啊！又到重頭戲啦！喂！非常加班，唔係普通功夫佬咁簡單喎。呢啲人唔得罪得嘅喎。不如我哋幫常家班打下氣。得，我哋要企喺正義嗰邊㗎。哇！好波，紅隊贏1比0。你做咩成日喺度？打交啊？喺球場啊，呢度踢波㗎，唔係打交㗎。使唔使睇醫生啊？你哋唔使。咁以後唔好再搞事啦。走啊！咁我哋都走咯。喂，走先啦嚇，辛苦晒。喂，拜拜。好翻㗎。知唔知道自己衰乜啊？輸俾你呢個黑手，煽動大家打交咯。得咁多？衰在冇打埋你一份咯。死不悔改。係你搞成我哋咁㗎！你個人有問題，你吹啲波都有問題啊！今次嘅特訓係測試你應變能力，你全部都唔合格，冇加分之餘，全部都扣50分。分明玩嘢啫，專登叫我哋嚟做傻仔，俾人打完啦，仲要扣分。我唔玩啦，我退出啊！反正我已經扣到負100分啦，我已經做唔成護士㗎啦。唔好啊！你諗住 quit you 啊？你有邊一份工唔使高學歷，但係咧個人工又有護士咁高啊？你究竟記唔記得你自己嘅身份嘅？我叫你嚟唔係食花生睇戲，你哋醫療隊嚟㗎。頭先情況咁危急，我哋去勸交，人之常情啊！唔通睇住佢兩邊打死啊？平時醫院家屬鬧事嗌交，我哋梗係要平息糾紛啦。但係頭先情況咁危險，我哋受到生命嘅威脅，我哋梗係保障自己，留守崗位拯救傷者。明明係你叫我哋做嘢㗎嘛？我叫你做嘢，唔係叫你做架樑。你第一時間應該係報警。咁我哋都冇急救裝備，得哈利個包包邊夠用啊？喂，提醒我哋用蒸餾水咯，你唔用蒸餾水，冇繃帶嘛？呢件新衫咪最好嘅繃帶咯，用下你個腦就地吹除得唔得？所有嘢都可以變醫療用品。你專登做黑手，要兩班不和嘅人打交，係想 test 下我哋識唔識應變？如果真係頭先有人死咗，咁係咪你負責啊？枉你哋自稱起底王，開波之前都唔做功課嘅。如果呢場係普通嘅友誼賽，就唔會咁大陣仗安排醫療隊啦。佢哋係世仇，次次都打交，次次都驚動警察。我點樣吹根本就唔會影響佢結果。你哋打埋一份，係因為你哋對恩東國術會投放咗私人嘅感情。就算你有齊架撐去救人，你都會偏幫一邊，淨係救你哋覺得係好人嘅傷者。常家班收埋水喉通，唔幫好人啦。豬肉佬佢揸刀揾食啦，唔通佢係殺人犯啊？你根本就有私心，企喺道德高地判決邊個應該救，邊個唔應該救。係咪罪犯受傷就唔應該救啊？喺醫療嘅立場，只有4個字：有救無慮。啲酒點啊？仲開唔開 party 啊？你中意嘅咪拎翻去當假位酒飲咯。喂 ，Hedy 而家心情好差，你千祈唔好提特訓啊，盡量氹佢開心 ，OK？ 嗯，我知點做噶啦。嗱，我而家趕緊嚟，你自己執生啦嚇。嗯。Haley， 我送樣嘢俾你啊。嘿，你睇下，我儲夠印花，而家可以換公仔咯。我今日上網睇片親學嘅，咁所以啲手勢生疏咗啲，但係練多幾次一定成功嘅。
你今日唔返工，就係為咗練魔術啊？今日我肚痛，咁我咪請病假咯。你都做得幾好喎！我幫你 apply 呢份工嘅時候，我填埋我自己嘅 email。我驚你唔 check 會 miss 咗啲嘢，咁我可以提你咯。今日就收咗一個 email， 佢話對於你拒絕接受聘請深表遺憾。佢CC埋我，不過我估你睇都冇睇啦。點解咁多事㗎？樣嘢都要管住我，真係越嚟越似我媽。如果我冇收到呢個 email， 我都唔知你呃我幾耐啊！只不過係一份工啫，使唔使咁緊張啊？唔做咪唔做咯。你根本就冇重視過呢份工。我仲行山，成日幫你拍片，仲有吞屎6咧，佢哋捱義氣幫你度嘢又剪片，你知唔知你辜負咗幾多人嘅心血同埋期望啊？由始至終啊，份工係你想我翻嘅，隻雀仔係你拍，條片嗰啲嘢都係你度，通通都唔關我事㗎喎。我係想你有份正職啊！我唔想啲人只係覺得你識得玩識得 hea， 我為你好㗎咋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唔中意朝9晚5，我唔中意翻工受人擺佈，我唔中意冇創意冇自由。我一隻冇腳嘅雀仔 ，OK？ 冇腳嘅雀仔都要不停拍翼先至可以一直飛㗎。你淨係識得上網打機，創意自由唔係一個懶散嘅藉口嚟㗎。點解你變成咁樣嘅？你以前欣賞我嘅係無拘無束先同我一齊啫。之前拍片追夢，而家竟然想我隨波逐流。之前18歲，依家成年人，人大咗一定要諗將來，唔好再渾渾噩噩。喂，我咧餓啦，不如去食嘢咯。晶子啊，佢支持我做自己嘅創作，陪我拍片。你話我係啊嘛？好啊，我今晚就剪咗上次行山拍嗰條片 post 上網。你拍咗咩片啊？我根本就冇唔舒服，我只係唔想影雀仔啫。我諗到個新 idea， 你叫我晶子幫手咯。你哋夾埋嚟呃我 ？Sorry 啊 ，Helly， 我冇心㗎。你去揾佢拍片，但係你由得我傻更更喺個山度揾雀仔。對唔住啊。係我叫晶子唔好講㗎，因為唔想 hurt 你啊。第一冇所謂啦，都唔知邊個 hurt 邊個。我明啦，係我自己攞苦嚟辛。咁我由得你哋傾你哋條片啊 ，Helly 啊，係咪咁講嘢㗎？Black hole， 重複 black hole。喂，阿女，媽咪係咪你啊？阿女，媽咪 ，sorry， 我可唔可以嗌你媽咪㗎？咩稱呼都係一句啫，你中意我唔介意嘅。媽咪啊，上次喺 coffee shop 咧，我等咗好耐都唔見你嘅。對唔住啊，嗰日我有緊要事，你白等我添。唔緊要，我反而驚我走咗之後你先至嚟啊！揾我有事啊？你點知嘅？你把聲好唔開心咯。一日之內，友情、愛情、工作方面全部都爆煲啊！我之前以為我好幸運，想要嘅嘢都得到，但係原來唔係，我樣嘢都做得唔好，好亂啊！我男朋友佢話我變得太現實，但我又覺得佢唔肯成長。我最好嘅朋友，佢好有義氣，但我又接受唔到佢呃我。仲有嗰個變態 mentor， 佢要成日都諗啲新招嚟打擊我，真係好攰啊！唔好否定人哋，檢討下自己先。我係咪真係變咗啊？變好定變壞？朋友講大話係咪善意㗎？俾人咁易打擊到，係咪自己唔夠硬淨啊？講個故仔你聽啊！
龜兔賽跑續集。自從兔仔跑輸咗俾龜，佢唔忿氣，於是邀請龜同佢參加2兔7足比賽。兔仔起初跑得好快，遠遠拋離對手，點知跑下又話要瞓。龜冇辦法，唯有孭住兔仔喺佢個龜殼上繼續跑。最後跑輸咗，龜忍唔住就鬧兔仔：你2次都係輸俾自己，你諗清楚你係輸啲乜嘢？兔仔明啦，隻龜講得好啱，輸係輸俾自己，唔關其他人事。你明就得啦。好夜啦，你早啲瞓啦。媽咪啊，你可唔可以哼首歌俾我聽啊？好啊。小寶寶食蛋糕，飯仔蚊蚊鬆到，食個長大，大個冇壞，飯仔蚊蚊最好。不小心感冒着涼，感染了風霜，人無力再想，笑不出，開始缺氧。那一